我係一個有科技背景，讀過人工智能嘅律師啦。咁所以我係喺20大裏邊咧，我特別係關注咧科技、創科、法治、建設法治中國、同埋民生方面嘅議題比較多。我係好欣然見到啦。我哋20大啊總書記一開始嗰個發言咧，已經同大家講咗好多好鼓舞嘅説話，令我哋咧業界咧係覺得我哋絕對係有一個好好發揮嘅一個空間。就國家所需、香港所長，嗱，我哋香港咧有15000個來自几十个國家嘅律師啦。咁我哋係全國咧唯一一個行使普通法律嘅一個地方。咁所以我哋咧應該咧就好好做好呢個對外雙循環方面啊。我哋可以幫助好多經濟方面嘅貿易方面嘅工作啦。我見到啦嚇，即係大家都見到做商貿咧，好多時咧，往往如果你做咗白單，梗有啲唔開心嘅事或者唔會發生。咁我哋要好好咁樣解決呢啲爭議。我哋國家嘅14五規劃都寫得好清楚啦，俾好多機遇俾香港，包括香港做一個法律服務同埋爭議解決嘅中心。喺呢方面咧，國家近排就送咗個大禮物俾我哋，爭取到咧，亞非法協呢、这個國際嘅組織啦，喺我哋國家喺香港咧就成立咗一個區域嘅仲裁中心。咁我哋將呢個中心咧立足咗喺香港咧，其實係俾好多機遇咧，多啲年青嘅律師啊、仲裁師啊咁啊或者係一個調解員啦，可以幫助國家嘅企業啦走出去咁啊遇到咩難題咧，就幫佢解決。